SEO 文章內容質量 tier list 內容，我一定唔使諗，一定係 A 咯。因為好嘅內容無論係俾機器睇或者俾人睇都係最重要，可以講內容係贏晒嘅。Keyword 我會擺喺 B 啦。嗱，以前咧 Google 嘅理解文章真係靠 keyword 嘅，但係而家因為佢好叻㗎啦，佢識睇晒成個脈絡，然後估翻個主要內容咯，所以個 keyword 嘅重心都有喺度，但係唔係最重要咯。內容長度我會擺喺 D 啦。以前咧真係咧成篇文章真係要寫到好長，到成本百科全書先得嘅。咁但係而家咧 GO 嘅年代，快啲揾到個重心內容，快啲解決到讀者問題嘅話，更加緊要咯。圖片數量我會擺 C 咯，佢會影響個讀者去睇篇文章，但係我覺得對成篇質素就唔算好緊要咯。即係寧願嗰個 header image 係最靚一幅，可能已經夠咯。我覺得 reading level 我會擺喺 boy 啦。你篇文越容易睇嘅話，就越多人睇得明；越多人睇得明嘅話，就會越投入咯。咁喺個 user experience 嚟講就會越好咯。所以我覺得係重要嘅。boy UGC 我會擺喺 boy 啦。而家 AI 係可以 generate 到好多內容出嚟嘅。但係真實體驗咧係真係要 user 先有咯，就係特別係 Google 講 EEAT 呢個年代其中一個就係 experience。UGC 即係啲 user 產生嘅內容啦，而佢產生內容點解咧？因為佢用過先有 comment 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就會覺得係 boy 嘅。如果想再睇多啲 SEO 嘅 tier list 嘅話咧，記住 follow 我啦。